上次我哋上個禮拜嚟冇咁多太陽。係咩？咁但係你睇下嗰邊係咪蒙暗條少少咯？係咪呢度落翻去得㗎啦？頭先嗰度落翻去嗰間。但係嗰邊咪係睇咩㗎？嚇？唔知嗰邊大劇。一陣間係咪嚟呢度食嘢嚟嘅？係啊，陣間好似喺呢度食嗰個甜品㗎。哦，咁有甜品又唔係嚟呢度食嘢。豬乜鬼嗰度？今晚。嗰邊冇嘢睇啊？淨係嗰度會入唔入到去嘅咧？